就係啦，咁所以咧呢啲就係俾我用嚟可以去支公啊，或者係呢個都好似係一個手嘅一個 extension 咁樣啊。呢個係一個 instrument。我記得有一個嘅 chef 啦，我真係忘記咗邊個 chef 講噶啦，可能唔止一個。佢有話一個廚師嘅嗰把刀咧。就係即係點樣去揀你嘅一個合適嘅，可能係你嘅第一把刀啦，即係你作為一個 chef 嘅時候，又或者就係一路以嚟你將會有好多把刀咁樣嘅時候咧，你嘅 instrument 啊，你嘅 tool 究竟係點樣去選擇咧？就係你去揸嘅時候，佢係讓你能夠感覺到咧，佢就好似你嘅手部、你嘅手指、你成個手部嘅一個 extension 咁樣樣，咁point 咁樣嘅一個感覺啊，係啦，咁咧就所以係我都覺得呢啲好似我嘅 magic wands 咁樣樣啦，咁所以佢哋係充滿住 magic 嘅，咁咧就即係例如可以好似咁樣樣去話俾大家聽啊，某啲嘅位置啊，咁啱先攞着呢一個 competition 嘅呢張卡，我覺得頭先嗰個嘅關於嗰個手部嘅 extension 啊，或者個 instrument 啊，你嘅 tool or tools 係啦，你嘅 instrument 啊，究竟你點樣使用你嘅工具，或者你個雙手啦，或者就係你嘅手嘅一個嘅延伸啦，係啦，你使用嘅工具或者你點樣使用你嘅工具，當然個工具可以係再 extend 去，會唔會係你嘅一啲嘅資源啦？係啦，我覺得嗰個都好似係一個嘅collective message 咁樣樣。咁同埋咧咁啱先就係喺隔離是但攞張卡，係呢個 competition competition 其實係一個 illusion 嚟啦。同埋 you are always chosen。There's no competition。其實競爭係唔存在㗎，競爭係唔存在嘅。You are always chosen。係唔知道有咩嘢嘅作用，係就啱啱先出咗呢一啲咁樣嘅字句，係啦，咁就悉隨尊便啦。OK，咁咧就呢個我哋喺下個 reading 見啦。